呢條片就會講解 DSE Econ 2022年嘅第34題啦。咁其實呢一題咧，個人認為啦，就係成份卷最伏嗰題嚟嘅。咁我一齊睇下題目講咩啦。下表顯示某國的貨幣基礎和貨幣供應。咁我睇下發生咩事先。2020年嘅年頭啦，1月1號啦，貨幣基礎同埋貨幣供應嘅數字同埋2021年嘅年頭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就一齊睇下發生咩事啦。首先我哋溫書先啦。貨幣基礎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公眾持有嘅法幣啦，再加銀行持有嘅儲備啦，就 C 加 R 啦。咁貨幣供應咧就係公眾持有嘅法定貨幣啦，都係啦 C 啦，同埋銀行持有嘅存款啦，係啦。唔係 sorry， 唔係銀行持有存款，係就咁存款。係跟住咁其實就非常關鍵嘅，你得到呢個資訊。點解咧？因為睇下貨幣基礎150，佢係冇變到喎。咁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代表呢兩件事咧都係冇喐到嘅。由呢兩年嚟睇，係啦。跟住咁或者有機會啦，但係呢度應該就唔係諗緊呢樣嘢，即係有機會呢兩個一升一跌咁樣令到佢哋一樣啦。但係咁呢題嘅前提底下就應該唔會咁樣推啦。咁我哋就睇貨幣供應啦。貨幣供應我哋知道咧 C 係冇變到嘅，係啦 C 係冇變到嘅。但係咧貨幣供應升咗喎，咁即係好明顯呢個人咧就係deposit 啦，就係存款咧就上升咗喎。咁呢個就非常關鍵啦。點解？我一齊睇落去啦。中央銀行在2020年向公眾購買債券。我哋唔好講呢度住，我哋呢度睇一睇先。我哋知道貨幣供應上升咗，其實係點咧？咁就非常之有可能咧，就係擴張性嘅貨幣政策啦，係啦。咁我睇呢度啦。中央銀行在2020年向公眾購買債券，咦？好似符合喎。係啊，呢個就我一開始就見到我就做錯咗呢一 part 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如果背書啦，或者睇書睇得熟嘅話，就知道咧，其實咧向公眾購買債券咧，啲貨幣啦就會由中央銀行流入市場嘅。咁其實銀行嘅儲備同埋存款咧都會上升嘅喎。咁我哋知道銀行儲備上升啦，即係呢個位呢個上升咗喎。如果呢個係啱嘅話，但係其實我哋發現係冇呢件事喎，佢冇變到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其實我就可以否定咗呢個答案嘅啦，已經。其實呢個位就係最多人錯嘅地方。跟住2啦，中央銀行喺2020年調高貼現率。調高貼現率即係咩咧？即係令銀行借錢嘅成本就會上升咗啦。咁借貸就會少啲啦。咁佢就銀行儲備就會下降啦。咁呢個就收縮性嘅，同埋銀行儲備下降，首先冇下降到啦，同埋呢個係收縮性啦。咁所以呢個係雙重唔可以啦。咁我睇第3個選項啦。中央銀行在2020年調低法定儲備比率。調低法定儲備比率之後發生咩事咧？就係最大銀行成數上升啦。咁我知道調低法定儲備比率咧係不會改變儲備噶嘛。咁就符合咗喎。而家係啊，佢冇變到喎呢一年，但係咧調低咗佢就最大銀行成數上升啊嘛。咁就會令到存款上升喎。咁我哋見到完全中晒，咁所以3就係啱，咁所以就揀 A 啦。